我哋嚟到巴塞隆拿啦，耶！人生第一個天體沙灘，體驗文化衝擊，感受歐洲人如何擁抱大自然，驚嘆原來教堂係可以起到咁樣嘅。興建喺懸崖峭壁嘅蒙捷納修道院，黃昏時間就去米拉之家打卡，仲認識咗當地人帶我哋遊歷舊城區，超滿足嘅巴塞隆拿之旅，將呢5日嘅時間濃縮成每一個片段，同大家一齊體驗。而家就返機場先，出聲嘅喎，耶！好，車嚟啦，我哋上車先。呢個係用咩 call 㗎 ？Boost 啊？Free？Free now。Free now 先 ，Free now。 Thank you, Maxi。呢度啊。成功上咗去。Free now。1139 KKX 記住佢，聽唔明佢哋西班牙文講咩，爭啲望住架的士飛走我哋。開咗架第架車啊！嗰下閂翻嚟嗰門嗰下先係咯，就得佢話好嘢，成功攞到4個機就。成功攞到4個機。一嚟到我驚唔驚慌啊頭先？好得勁意啊！恐怖，無啦啦叫我哋叫你唔好上車。冇乜嘢嘅好彩，因為嗰架的士始終我都係 call 翻嚟車落嚟。我哋頭先上呢個的士嘅時候，就俾嗰個職員開門嗰下，跟住佢撳翻我哋道門閂落去，跟住我哋以為佢唔俾上車。俾上車，你以為佢好友善，點解撳住你條門唔俾你上車？係，但係其實佢原來係叫我哋上前啲先可以上車，但係點解咧？因為後邊嗰條隊應該係正常等緊的士。正常的士。咁我哋 call 的士呢個就應該要前邊上車。咁我哋而家坐15分鐘就會去我哋嘅 locker 放低行李。好快！而家係幾點？巴塞隆拿？而家係10:03，記唔記得啊 delay 好少啫。期待。其實我覺得呢個 delay 係一個 good delay 嚟，因為嚟到個時間太早得滯啊！反而做得滯。我哋嚟到諗住放低呢啲行李，但係發現呢度1個鐘收費3.5歐，跟住全部都我哋嗰擺5個鐘就10幾歐，15.9歐。仲要我哋係有4個行李，所以我哋而家諗住去上網 book 嗰啲可以放喺酒店，又或者其他地方嗰啲 share luggage 嗰啲地方就可以放我哋呢幾個行李，咁就平啲嘅。上網睇之前。熱到我都攞唔起嘅大佬。好熱啊！咁不如倒個冰落去不如？得唔得？好熱咩？好熱。你幫我倒少少落去得嘅。好晒嘅。係啊。唉，真係都熱乜鬼啊！我哋嚟到呢間叫做 La Chusma， 係一個喺巴塞隆拿小社區入邊嘅一個4.9分 Google 高分嘅咖啡，好好飲啊！哇，好好飲喎！你覺得係？因為我哋啱啱寄存完行李，我哋真係好好飲喎，好好飲啊！我哋啱啱寄存完行李就要食嘅，所以就揾咗呢個而家11點有開嘅 brunch place， 係咪冇介紹錯咧？係咪揾得好好啊？資料搜集就得。等我哋食埋再講，我哋未食嘅。耶，好滿足啊！好靚啊啲嘢食，我哋係咪再一次欣賞自己嘅揀餐廳能力？欣賞啊！其實我最欣賞佢呢隻碟喎，呢隻碟好靚喎，擺埋好靚，好好食啊！除咗係冇乜冷氣之外，呢度佢連啲職員都好 nice 喎。係咪西班牙人都係 nice 㗎？唔知啊，有冇印象？但係佢之前發抗議示威攞水槍射油校。係啊。國泰都有行，加泰隆地區。當潑水節。人哋射我哋話消暑啊，咁好嘅幫我哋。係啊。炒蛋多士都好好食喎。頭
頭先食嗰間 La Chusma 就係後邊呢一度，非常之滿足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完咗之後咧，就會去嗰個魔幻噴泉附近有個蒙特惠山。呢個之後我哋係咩蒙特惠山？完咗呢度之後，我哋就會去蒙特惠奇城堡。咁其實喺個山隔離有個公園，咁入邊就有魔幻噴泉，又有博物館，又有好多唔同嘢睇。咁我哋就行嗰度，行完之後就會去翻我哋 Airbnb check in。佢呢個身後真係一個小社區嚟㗎，後邊仲有個市集添。係有賣生果，有賣蔬菜，跟住仲有賣蜂蜜嘅一個小社區，幾舒服喎，其實真係。聖家堂喺嗰度，聖家堂，跟住隔離，哇幾靚呢度，成個海，嗰個係 W 嚟㗎 ，W 酒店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叫巴塞隆拿嘅蒙特惠城堡，介紹俾你哋識㗎。上面喺17世紀嗰陣時興建啦，跟住經歷過多次嘅擴建同埋改建咧，曾經係一個軍事嘅堡壘，亦都做過監獄。不過而家就成為咗個景點啦。就係身後邊呢個蒙特惠城堡，係喺蒙特惠山上面㗎。蒙特惠山就喺我哋而家嘅腳下，蒙特惠城堡就係後邊啦。哇！12歐，我哋決定放棄。我哋後邊呢個係咩繆斯人？後邊呢個係一個叫咩名啊？呢個呢個唔係有個米羅咩？唔係，我哋真係唔識㗎喎，我哋。做 M 呢個唔係叫做 M， 呢個做 M 喎，做 M 喎，大佬人哋寫住做 M Mirror 喎。呢個咪米羅咯，做 M 米羅門口寫住咯。米羅係邊個啊？米羅係邊個？米羅係呢個米羅，呢個就係米羅啊。米羅係邊個啊？做 M 咪啊，做 M 咯，咁啊即係呢個係勁嘢嚟㗎喎，人哋裏邊。係啊，我哋要去呢個喎，但係米羅係邊個先？米羅咪起聖家堂嗰個咯，咪就係聖家堂嗰個哥特哥特。咁我哋係咪之後我哋呢個咩啊？哥特啊！哥特，你 search 下，你 search 下，你 search 下。米羅之家係咪即係同阿聖家堂同一個人起嘅喎？係啊，但係呢個係米羅喎。米羅咯。咁而家究竟啊做 N 咯？做 N 係咪真係而家？做 N 你 search 做 N 係咪真係米羅？唔係，好簡單。我哋去完個廁所，其實我哋冇入去俾錢買飛睇，因為我知道我哋呢團人咧係冇乜藝術嘅造詣，所以入去俾錢都係浪費金錢。我哋喺藝術機構裏面工作嘅，係嗰個係高第喎。係咯，我哋係高第啊，點會係米羅啊？人哋係米拉之家，唔係米羅之家。係啦。係冇任何藝術造詣。你 search 下米羅係邊個？你 search 下呢個做 N 米羅係邊個？呢個係阿西班牙嘅畫家，1893年出世啊嚇。首先佢都係加泰隆尼亞一個好勁嘅畫家、雕塑家、陶瓷家。所以頭先嗰啲窩衣都係佢整㗎嚇。哦，我哋而家去噴水池嘅嘢咧，啱㗎啦，啱㗎啦，公園啱我哋睇㗎啦，公園啱我哋睇㗎啦，呢啲。佢有5粒星啊喺 Google。哇！呢個噴水池咩有咩名堂啊？有咩名堂啊 ？Google 5粒星。Google 5粒星。但係其實喺下面睇出嚟㗎。OK， 4.9分嘅景點。OK。係呢個景點啊。係咯，要留落去行落去啊。我哋攞行李嗰度。我哋而家仲喺呢個蒙特惠山上面，因為我哋喺上面嗰個城堡一路行落嚟，經過啲公園，亦都有啲博物館。再行遠啲咧，就係後邊呢一個
加泰羅尼亞國家藝術博物館，係好多唔同嘅重要藝術品，有哥德式、巴洛克時期嘅繪畫、現代主義藝術家嘅作品等等。個樣出邊係幾宏偉、幾靚，好似打卡不錯。同埋佢呢度出邊咧對正住就喺個山上面，所以你係會見到後邊成個巴塞隆拿嘅市景，唔算太熱嘅關係，一路行落嚟都有啲風。Cheers！好食。我哋頭先行完嗰個國家美術館、瓜塔羅國家美術博物館，跟住去完個音樂噴泉，再行翻落嚟嗰個西班牙廣場，隔離咧就有個巴塞隆拿嘅 shopping mall， 巴塞隆拿 Arena 嘅 shopping mall。因為佢入邊有個餐廳就叫做 Abrasami， 因為我見到佢係可以食生蠔。就特登入咗嚟呢度食，但係生蠔點解咁耐都未嚟？要開嘅。我哋嗌咗mussel，好食喎mussel，好乸好食喎，好食啊！跟住仲嗌咗個八爪魚。呢個佢特別介紹西班牙必食嘅 tomato bread。呢個免費餐包。俾錢㗎 ，nothing free 啊！免費最貴嘅。我又嗌多咗個嘢飲啊！嗌咗個 Tinto di Furano 就係紅酒溝 lime soda， 即係呢個啦。跟住我哋亦都嗌咗個 paella 嘅炒麵 version， 就係呢度叫做 Carmen Vidua F-I-D-U-U-A 上面有一斜咁樣，就係炒麵 version。呢個都係我朋友介紹嘅，其實我同事介紹。Cheers！ 呢個係 Tinto di Furano， 咁似 Sangria 嘅其實都。食成嘅 Sangria 咁啊，係另外唔係呢個 Tinto di Furano， 係 Sangria 嗰啲少係 mix with something else。咁名嘅話 Tinto di Furano 係 Coke 唔係 lime soda 加紅酒。咪即係 Sangria 嘅變種咯。變種其實佢係變種 Sangria。大家無視頭先嗰個咁嘅警告，你講落出魚嚟啦！你講得語前風好耐啦，因為哇！我哋喺條河度喎，河嚟緊，我睇住，哇！救命啊！壓縮晒啦！救命啊！哇！睇住啊你，係咪先？揸成飛啊！我哋行一層，到啦我哋。OK， 濕晒。哇！好好笑啊！你個臉幾多樓啊？係要芝麻開門，試下。Oh my god！ 哦啦啦！快晒3分哇！唔好係咁讚我啦，揀啲嘢揀得咁好。濕晒嘅狀態，對鞋都濕晒，襪都濕晒，因為我哋揀咗最大雨嘅時候去拎行李，跟住點不知拎到行李嘅時候，發現已經細雨，咁我哋就一次過把握機會，快啲拎咗個行李嚟 check in 呢 Airbnb。跟住，呢個又係我揀嘅 Airbnb 啦。咁呢度係一個雙人床出翻嚟，然之後呢度有個兩個人住嘅單人床，然後其實呢度一條走廊。間房好大咯，其實呢度又其實可以住到6個人咯 total。原來佢都有牙刷俾你嘅喎。跟住仲有廁所，我哋係特登揀咗2個廁所㗎。跟住仲有個廚房冇咩特別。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嘅廳，其實廳係一切
花範圍揀有啊，有 WiFi 嘅。出邊就係我哋個小陽台，啱㗎小陽台。同埋呢間屋其實唔好貴喎，我哋好似8000幾蚊，每人500幾蚊一晚嘅好似。同埋佢呢個 Airbnb 都係集團式經營，叫 Suite。知道你就嚟 check in 嘅時候，佢就會叫你喺個網站度 online check in 咗，跟住你就俾晒啲 password 資料，然後入晒之後咧，佢就會 send 俾你一個網站入邊就有話俾你知入到嚟要撳咩密碼，跟住就有 WiFi 密碼，全部都係網上做，就唔需要見到真人，所以其實非常之 professional 嘅集團式經營嘅一間 Airbnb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人來人往嘅遊客區。蘭布拉大道叫做，但係我一路行都係覺得好多人，但係冇乜嘢睇嘅感覺。係咧，唔知可能要行翻入去嗰啲細區，見到你啱咧就可以入去食 dinner。但係我哋一直都係覺得冇乜嘢見到住。哇！咁同埋其實而家係8點43分，香港時間已經係凌晨2點43分。所以我自己係有啲眼瞓。頭先嘅時候我係有啲 jet lag，所以我啱啱去到 check in 咗 Airbnb 之後，其實就瞓咗1個零鐘，跟住佢哋就叫醒我出去食 dinner。如果唔係一路瞓嘅話，就好似冇咗成晚。我哋諗住嚟呢個布蓋尼亞市場，閂咗到8點半，應該下次早啲嚟。之後識咗個本地朋友話呢個市場係遊客，好彩冇嚟到。下一集有我揸車帶大家去隔離嘅海邊小鎮 Citrus， 截然不同嘅風景，穿梭大街小巷，感受歐洲獨有嘅陽光與海灘，仲有好出名嘅天體沙灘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我哋下條片再見。